Hello，大家好，又係我 Victoria。咁我今日好開心咧，就 invite 咗我哋 NetApp 嘅 AI expert Tiffany 咧，去 join 我哋今日嘅 discussion 嘅。Hello Tiffany。Hello Victoria。喂，Hello 你好啊！我今日咧其實咧就想同你傾下一啲關於 AI 啊，甚至乎一啲 data collecting 嘅問題啦。即係尤其是而家 COVID 嘅 situation 啦，你同我一樣，可能去到商場啊、餐廳啊都要量咗體温，甚至乎見到有啲 CCTV 影住你咯喎，睇下你嘅温度體温係幾多先。咁究竟呢啲 data 嘅 collection 啊，甚至乎喺 real life 裏邊，你有冇遇過一啲 case 啊？一啲 requirement 去詢問一啲咁嘅 area 嘅咧？有啊，或者唔止係我哋而家出到街，即係多咗好多，譬如呢啲connect WiFi 啊，見到多咗好多 CCTV 啊。咁其實咧近呢一年啦，可能真係因為 Covid 嘅問題，咁好多公司都開始 invest 咗好多佢哋 resources 落去做一啲譬如 AI 或者 technology 嘅一啲 development。咁今年就多咗，特別係 retail 啦，譬如一啲商場佢哋開始用多咗 video analytics，或者用多咗所謂我哋叫嘅 IoT 啦，就係譬如用你嘅電話啦、你嘅 mobile device 啊，裝咗佢哋嘅 app，咁佢就可以譬如知道個人流，今日你喺呢度逗留咗幾耐啊，你去咗邊度啊，咁從而其實由呢啲 CCTV camera 即係呢一啲嘅 video analytics 啦，再加埋 mobile device 上面攞到嘅一啲 data，佢哋可以做好多唔同嘅 analysis，咁從而咧其實佢哋就可以去決定，譬如呢間鋪頭冚門口嘅究竟我應該俾一間可能賣運動用品、體育用品嘅公司去做啊，又或者俾一間珠寶店去即係租俾佢哋咧？咁又或者譬如呢個位近電梯喎，咁究竟係擺一間餐廳好啊，定係擺一個 pop-up store 好咧？咁等等，其實而家就係啲商場咧，佢哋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可以 collect data 啦，咁佢就會用呢啲方法去令到即係佢哋嘅 operation 更加順暢咯。咁或者除咗商場之外啦，仲有一啲譬如 retail 鋪頭嘅 case 嘅，例如就係譬如你入到呢間鋪頭，咁佢哋即係 even 可能鋪頭好細啦，得一個 CCTV camera，但係佢哋都會照樣去做一個 video analytics。咁其實就係去睇下究竟你同個 product 嘅 engagement，例如你拎起個 product 望咗佢幾耐啦，你行過呢一個 aisle 就走咗啦。咁究竟擺喺下面嘅貨會多啲人睇啊，定係擺喺上面嘅貨會多啲人拎嚟睇咧？咁呢啲就係譬如一啲唔同嘅商鋪，佢哋會利用 video analytics，從而去做多啲嘅 product analysis 啊，睇下唔同嘅 demographics 啊、age 啊、engagement 啊等等，咁去即係去譬如再做多啲譬如 marketing 啊，或者再去 enhance 佢哋 product。咁呢一年其實就係多咗好多呢一類嘅 use case 咯。咁其實頭先聽你所講啦，我哋一行出街，其實我哋都自身都 generate 咗好多唔同嘅 data。咁呢啲 data 其實對於一啲商家嚟講都係啲 asset 嚟㗎。咁你頭先譬如 mention 到一啲 use case 話點樣去將例如 age 啊、demographics 啊，究竟我哋攞住件貨品幾耐嘅呢啲嘅資料咧，去做一啲 analytics 嘅時候咧，其實喺AI 嘅世界，甚至乎喺 data collection 嘅世界裏面，究竟點樣可以先至 effectively 可以去做到一個好嘅 insight 嘅 finding 嘅 platform 啦，甚至乎你話有咩 suggestion 去俾唔同嘅客人點先至可以好好咁樣可以利用到呢啲咁嘅 technology 咧？咁其實我哋成日講起 AI 啦，即係會見到好多人都係講起譬如 machine learning 嘅 algorithm 啦，個 algorithm 點樣 improve 先可以再做得一個更加準確嘅 AI 啦。咁好多時大家都會忽略咗一個好嘅 infrastructure，一個好嘅 platform 點樣可以去 support 到一個 AI model 咧，係好重要。咁好似頭先講起商場啊，一啲呢啲 retail 嘅 use case 咧，頭先 mention 過，譬如 CCTV 啊、電話呢啲咁多嘅 device，其實佢哋係一啲edge 嘅 data collection point 啦。咁佢哋 collect 咗啲 data 之後，當然就唔係喺呢部電話度做一個，或者一個 CCTV camera 度做一啲 AI 嘅 analysis 啦。其實佢哋會將啲 data send 翻去，譬如佢哋嘅 data center 或者另一個我哋叫 core 嘅 platform 度去做一啲 processing。甚至乎做埋一啲 AI 嘅 training，咁當然有啲公司會 leverage cloud 嘅 capabilities，咁就喺 cloud 嘅 platform 上面做一啲model training 啦。咁但係其實你可以見到我哋頭先 mention 過有好幾個
唔同嘅 device、唔同嘅 data point，即係啲 data 要走嚟走去嘅。譬如由呢個 A 去到 B，B 去到 C，C 再去到 A。咁咧喺呢度咧，點樣先可以令到嗰個 AI 嗰個inference 啊，或者去反應嘅速度比較快咧？其實就係需要一個 seamless 嘅 platform 啦、seamless 嘅 accessibility 啦，或者 data movement 去 support 成個 model、成個 AI 嘅運作嘅。咁所以咧喺 AI 世界入面，唔單止係個 algorithm 重要啦，其實成個 infrastructure、成個 data flow 點樣去 support 成件事嘅運作咧，都係好重要嘅。咁聽你 Tiffany 頭先咁講啦，即係個 data movement、data flow 呢啲其實喺 AI 裏邊都係非常之有一個重要嘅地位啦。咁我哋亦都知道除咗 store 呢啲 data 之外，亦都要知道我哋點樣可以利用呢啲 data 去 provide 多啲 insight 俾唔同嘅客人嘅。咁我相信之後 Tiffany 咧會同我哋有更加多嘅 discussion on 呢啲 AI 嘅 topic 啦。咁我今日唔該晒你 Tiffany 先。